種電嚟㗎嘛。總之你唔停腳就得㗎啦。你電嚟㗎嘛。好闊㗎啦，呢啲路已經。我哋期待緊落山㗎嘛，係嘛？落山先好玩喎。係咯。好好玩㗎，同我講。係咪呢條啊？係呢條㗎啦，係嘛？落啊，而家上啊嘛。係。佢哋話落好玩㗎。即係一陣間我哋落嗰段。我聽佢哋講㗎。係啊，佢哋都話好正啊。嚟咯！電話，佢而家 warm up 緊啲路啊，佢感覺緊啲路況。好，撳單。撳單。我拍片。停腳。多謝。唔好停腳就得㗎啦，呢邊繼續踩。就跌車㗎啦。係啊，唔好理佢，繼咁搞係咁搞。望前面，大概望 Andy 嗰啲望2、3米，最少2、3米咁你就有預算個距離。車速快就再望遠啲，車速慢就望2、3米到。啱啊，慢慢摸下 OK 啊。佢而家感受緊，佢慢慢就熟。睇住俾我入嚟先。就使。哇，3隻，哇，5隻。乖乖。呢啲唔好太快過，咪彈到你好污糟啊！哇！好似上觀音山嗰條路咁樣喂。可以落山啦。咁啊，嗱，前面嗰堆石陣咧，就企起身，停腳，控住架車慢慢落，同埋最好個人咧，呢啲練下個屎忽離震啊！係啊，要練一練個屎忽離震係啦。要俾真行呢就冇問題㗎。要俾腳下先，要俾頂先坐翻低都未。真係升得高2、3寸啦，仔仔。真係升得高2、3寸好啲㗎。呢啲冇問題啊！呢啲絕對係應付到啊佢。係啦，個身坐喺後位。係啦。你個身挨後咧，頭撐會輕嘅。低少少個人咧，即係你個背脊挨一挨，即係就會感覺定好多啊！好似啲法拉利點解要咁矮啊？佢咧就係佢嗰個叫做高坳頂。咁我哋而家唔去，我跟圖行啦，唔好闖路啦。好，唔係天黑啦。好，因為喺度一路再上山㗎。好 ，OK。我哋跟圖行。聽日有時間先再揾路。我哋玩呢邊。聽日有時候我哋過嚟再揾路。好。而家玩啲正嘢㗎。容易玩嘅。XC 路線，行啦，Tony。我哋幫佢錄緊片㗎。阿芝啊，你想衝你衝完翻轉頭，喺翻轉頭揾我哋啊！做下動作，係做下動作。嗱，轉定波啊！我
我以前都係咁，嗱我以前地獄式訓練俾佢都係咁嘅咋。佢而家唔會再話㗎啦。係啦，善用高矮。係啦。知道。先唔好跟我咁貼啊先。人哋就玩唔撚到啦，點解上嚟啊？起起伏伏咁啊！阿晴，唔好過嚟啊！阿晴，我哋行啦，我追你哋啊！我要幫細添影埋啊，唔係嬲啊！通常都係兩粒上，兩粒落嗰啲波。呢路好玩 ，XC 路。山車踩㗎嘛，真係。總言之就覺得上咗嗰啲斜斜地啊，嗰啲咧記得唔好停腳，繼續俾腳。嗱，呢撳低張凳，可以撳低張凳係。試下企少少，跟住佢壓低少少個人，係啦。係啊，佢睇住你嘅動作仲好啊，係啊。你喺佢前面，你望住阿偉賢嗰啲動作，我會提你撳凳㗎啦。嗱，我只要撳翻低張凳啊，係啦，個人壓低少少，望住前面，望遠少少，唔好理嗰啲石，你山地車嚟㗎嘛。O 唔 OK？OK。衝得太快，個頭擊就唔好亂咁多，係啦，呢個好緊要㗎。係啦，總之唔好鎖死架車啦。鎖啦，點解咧？睇下要。我幫你拍緊片㗎，聰明。先唔好喺我隔離啊！又嚟料啦，老師，要喺前面啊，老師。唔係啊，你係咪嚟料啦？控制唔到啦，要衝出去啦！喂，如果嗰個地唔係濕濕地係正啊？唔係喎，咁樣可能都 OK 㗎，有啲牛油地。睇下先，睇圖。唔係慢慢係啦，我要唔要放啲慢慢落，千祈唔好碾死，千祈唔好。
開咗 cam 未？阿黐。已經開咗。係啦，呢啲可以搞翻高少少張凳。佢控得幾好，控我速度控得幾好。控得幾好。撳燈啊，又好似又落啦。預備1、2、3，嚟啊！31你俾我哋過先，啱唔啱？第一條先，係啊。望住個出口，望住個出口係啦。隻眼要望住個出口，你個人就好自然會轉過去㗎啦。有少少嗌油望住出彎位去，咁就得㗎啦。當你咧玩得熟咧，呢啲路好乸擋㗎，衝住落去，你睇佢哋幾得開心時間，開心路啊！呢啲講住佢哋玩啊嘛，而家唔會。唔好理佢哋啦，佢哋係咁啦。佢哋唔會理我哋㗎啦，佢哋會。你識玩㗎嘛？佢哋飛㗎啦，唔使理佢哋。開心路嚟㗎，唔係一時等我得㗎啦，我踩都冇所謂㗎，你玩啦，唔係真係好一悶㗎。點會悶啊？我唔知幾中意呢啲享受咁踩，享受緊條山路。呢路可以慢慢學到啲。練下啲眼啊，後尾嗰轉工具，練下啲手啊，鬆咗隻腳就好啲，係嘛？我都係啊，盡量放鬆啲，放鬆啲隻手啊，唔好咁緊張，放鬆啲隻手。你嗱，你嗰種係啊，係肯定係咁嘅。係咁噶，即係同自己有放鬆啲，放鬆啲。阿偉初同嘅嘢講，哇！屌你老味幾一幾，要幾秒鐘，係啊，佢咁樣講嘅。但係之後，要係咪？去邊啊？話咗你聽我哋喺後面嘅。哦。即係你玩下呢啲路又嘥係費，呢啲路真係嘥一條胎啊！條胎都係俾你玩呢啲路噶嘛。適合帶成架車玩㗎嘛呢度。啱啊，自己半隻眼望住出口。唔使跟佢哋快㗎，我哋踩翻我哋慢慢嘅速度。望住出口係啦，轉彎就放，彎前就可能收翻慢啲咯，一入彎就放咗個鼻力佢，望住出口。哇！好啦，爽喎呢條路。係喎，好正喎呢條路。好啦，開心喎呢條。真係開心路喎，好鬼正喎。
又闊喎。係啊，又攰喎，上嚟又唔辛苦喎。係咯，又唔係好遠咧，香港嚟呢度。最緊要佢條避震校啱咗玩入山嗰個模式咧，佢就定啲嚟架車，冇咁蹬啊！哇！我哋仲未落喎，好似仲上緊咁咩？呢條山路唔係齋落㗎。係啦，如果唔係你隻手好攰㗎啦，如果練得太實。係啊，知好啲夾住㗎，個座位㗎。我咪叫佢唔好夾住架車咯。係咯。夾住架車就冇得走啊！好容易慳到。唔係啊，好似我嗰次咧睇 YouTube 都嗰個人教嗰條女話，千祈唔好夾住啊，要牙開啊！如果唔係你隻腳冇咗避震㗎啦。可以企再直多少少就冇咁攰啦。唔係啊，初係好攰㗎。你初頭咧，你驚唔夠膽企咁高咧，你隻腳就會變到好似夾馬咁，就會容易啲嘅。係啊，你慢慢去試下，嘗試再企直啲，你就會發現冇咁攰嘅。企到90成直啦，你當。係啦，你會冇咁攰嘅。係㗎，我初都係唔敢企咁直㗎，慢慢你就會冇咁攰㗎，企直啲係啊。初頭玩一定攰㗎。你諗起你耐冇踩單車，踩個圓心仔都攰啦，初頭。係嘛？如果再上唔呢度啦，上次我哋喺南風山嗰度啊，嗰度好玩啊。係嘛？又係呢啲嚟。係啊。係啊，放通過人就去山裏邊。但係你隻手唔夠力出聲啊，大仔。唔得就推下呢度啊！要點下先派㗎個尾，一年多咗派㗎啦。
哇！我落咗去先幫你錄片好喎。嗱，頭尾臂力要練晒，頭尾臂力頭唔好練咁多，頭唔好練咁多，放前啲，放前啲得啦。同埋咧，你個尾臂咧練得死得滯，個頭唔夠。所以咧，你個尾係咁走，我睇到你就走咗兩次，我慢慢出嚟，等我放。你個尾整得太多，唔好撳住架車，個頭要攣架車，咁你個人就好定㗎啦。我都有練。如果唔係頭先嗰下會打上嚟㗎。喂，Tony 好嘢喎，落土喎。係咯。係咯。哇！而家望翻落去都幾斜下嘅喎。嚇？望翻轉頭都幾斜下嘅喎。係啊。我叫佢行啦，我即刻後面提佢要點樣練計啦。係啊。佢控得幾好嘅，佢控速控得幾好嘅。夠就練多少少個頭。同洪水山一樣都係咁上下喺度。一放掣俾餅就過㗎啦。聽餅，聽餅。哇！啲難度高一點的啊。側跟邊個位落㗎佢？地盤嚟㗎，睇住啊！佢哋側跟唔知邊個位落㗎，上次。直落啦！落咗去先啦，落咗去先。大蝦啊！大蝦啊！地盤嚟嘅，啊，地盤嚟嘅。師傅啊，請問呢度點樣可以出翻去啊？什麼？這裡怎樣可以出去？真的啊？啊。可以走的吧？有保安這邊，你出可以出。出去可以啊。在左邊嗎？在左邊啊。有車有推動機。哦。好的好的，謝謝你啊。哦，謝謝你啊。跟車行出去。跟車行出去即係左啦，係嘛？左邊啦。哇！好斜咁嘅。係咪直接懟落去就係㗎啦？